買部機咯，但係每個月俾好似90蚊左右。係啊，但係簽約2年咯。OK 啊。雖然我係大。咩事叫咁絕對唔係對我哋啦。起碼未有水桶腰，做唔到咁喎。千祈唔好呢個好水嘛。冇所謂可以做到乜？其實我中意。細佬幾大？細我4年咯，今年Year 1。細佬係咪真係好高啊？係啊。佢但係好似我嘅咯。個樣好似你。係啊，我上一次我細佬過嚟同我食飯啊嘛，跟住然之後佢哋余力君佢哋食飯嗰時見到，跟住佢哋就係咁話好似啊咁樣咯。佢有戴眼鏡㗎？係啊。有冇乜框眼鏡啊？係啊。但係我細佬瘦過我咯。你係適中啦，身形。係咯，標準。唔係咯，我覺得我幾高啊。60幾啊？嗬？唔止。嚇？你有威級啊？唉，同我呢啲1.52真係好大距離。1.52啊！1.49都爭佢20。唔係咯，我覺得女仔係細粒啲好啲㗎。係，我都覺得啊，邊個幾啱你㗎 ，Eric，真係你高一陣。呢個位入得有啲。你有乸成。O 個嘴。其實女仔都係細粒啲好嘅。最好就唔好到威。啱啱好49標準身形，笑我啦係嘛？佢由27條飆到20。因為你咁高，你着埋高踭鞋咧，譬如假設你着2寸半呢啲，要揾到 XD 嗰啲先至嘅。咁難揾啦，XD 緊有呢啲10公無一。我細個係試過中學嗰陣時，跟住影相，跟住即係影畢業嗰啲相啦，跟住坐隔離嗰個男仔唔肯同我影相咯，因為佢都1.65米咯。就喺呢度啊！呢度咩地方嚟㗎？呢度旺角。係啊，旺角㗎啦。佢前面嗰個燈位行過去就係朗。哦，望到啊！嗰個近時稅務局嗰度啊，係嗰個咩旺角中心嗰度啊。所以喺呢個燈位行過去就朗豪坊啦。係啦，真係好近朗豪坊。地鐵站嗰度有個地方。佢哋出去馬術線嘅路線執條嘅，之後呢度得呢條路出嚟最快，都係得呢條路。